好啦，呢條就係一條排列組合嘅問題。咁樣咧就12個同學企成前排4人，後排8人啦。咁我已經畫好咗喺呢一度噶啦。咁前面4個，後面8個啦。咁 A、B、C、D 同埋後面呢個 E、F、G、I、J、K、L 啦。咁樣其他人嘅佢而家就話啦，要喺後排抽2個人去前排，即係我而家求其我當要喺呢度8個人裡面拎2個人出嚟先。咁拎2個人出嚟咧，8抽2咧就相對簡單嘅，我相信8抽2就會係8P2啦。咁8P2咁樣，但係我哋要滿足一樣嘢，我哋個位置咧係唔可以改嘅。即係今日我假設我抽咗 H 同埋 L 啦，2個人拎咗出嚟 H 同 L， 我係唔可以將佢變成 L 同 H 嘅，因為我要個順序一樣啊嘛。如果我呢邊係前面啦，即係我個 E 喺呢邊係前面。咁個 A 呢邊係前面啦，咁呢度係後嘅話咧，我哋要跟翻呢個先後順序，就係 HL 嘅，呢個 LH 係唔得嘅，所以我要除翻2嘅，因為佢哋係2嘅階乘，因為佢係唔可以撈亂嘅，咁就會變成係8嘅階乘啦，除6嘅階乘，再除2嘅階乘啦，咁最後就會變成8嘅階乘、6嘅階乘、2嘅階乘啦，咁就會係8乘7乘6嘅階乘。然之後6嘅階乘再乘2嘅階乘，咁約2同8約就翻4啦，咁4、7就28啦。咁首先我哋喺抽人嗰度咧就有28個可能性，28個。咁樣我哋而家去到下一部分，就我哋將呢2個人 H 同 L 啦，我當今日擺埋喺上面。咁而家有6個人咯喎，咁6個人咧，咁就前後我當呢度而家亂排啦，完全失控亂排。咁6個人亂排就6嘅階乘啦，咁但係其實我哋係唔可以亂排噶嘛，因為佢有要求嘅，就係其他人嘅位置相對不變嘅。咁相對不變即係點咧？我哋如果 A、B、C、D，A 就一定要前過 B 嘅，咁 B 要前過 C 啦，咁 C 要前過 D 啦。我哋呢4個嘢係要排隊嘅，即係首先 A、B、C、D 嘅順序係唔喐得嘅。咁就住呢4個唔喐得嘅順序咧，其實我哋除翻4嘅階乘先啦，因為我哋喺呢個6個人裡面亂撈咧，但係有啲限制我哋擺份冇得噶啦。然後我哋去到睇翻啦，仲有 H 同 L 啊 ，H 同 L 啊，因為 H 係排先過 L 噶嘛，所以 H 係永遠都唔可以排 L 後面噶，即係呢2個嘢咧又唔可以撈亂，所以又係除埋2嘅階乘噶。咁樣我哋睇下呢度結局，淨係上面嗰6個撈亂會有咩結果啦？咁就會6嘅階乘就6乘5乘4嘅階乘啦，咁最後呢度就會係。下面就係4嘅階乘乘以2啦，咁約咗，咁最後嘅答案就係15啦。咁15啦，咁樣我哋就將我哋抽人嘅可能性有28個，然之後仲有亂排嘅可能性15個，咁我哋相乘28啦，即係我哋有28個抽人嘅方法，仲有15個亂擺嘅方法，結局就會係420個排法啦。好啦，咁呢條我哋完成啦。